黃成智一個例子用不立喺民主黨。第二，我都係被排擠咗啦。喂，黨對我一啲言論上嘅聲明嚴苛過對其他朋友添啦。咁所以你話係完全一樣嘅，點會出現呢種咁嘅現象？咁係因為你以前喺黨嘅地位，所以佢比較要，你可以話係嚴苛啦去對待啦。咁都唔係我嘅，譬如話喺民主黨喺政改爭拗裏邊呢，我哋係有一班人係不謀而合，有一種嘅聲音，即係比較溫和。我想講譬如話羅致光啊，就算我認為張文光都比較溫和。我而家早排好似話有民主黨四大天王啊嘛，即係李華明啊、羅致光、狄志遠、黃成智啊嘛。咁呢個點解叫四大天王呢？比較溫和嘅。嗱，你睇呢件事情裏邊呢，嘅過往嘅政治爭拗，我哋係被邊緣化咗嘅。我哋都時被公開俾啲黨友去批評。你問我咧，我願意同泛民做朋友，亦都容易用建制嘅朋友，即係嘅朋友去做朋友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定位。咁我哋希望一種嘅新嘅選擇。咁就嗱，當然我表唔表現到呢樣嘢，就靠我哋自己嘅能力啦。但係我哋希望一個新嘅選擇。咁即係唔會協調噶啦。希望合作啦，希望合作啦。咁協調有合作，即係點咧？有嘅，譬如話即係公平競爭，大家唔會係一種即係惡性嘅一種嘅互相嘅批評咁樣咁。即係個都唔係我哋嘅作風啦。咁你多個新嘅選擇，當然呢個咁就係冇得協調啦。咁但係我哋希望都有個情況出咗。但係問題咧，嗱，好坦白講，我哋而家係好認真考慮呢件事。咁但係咧就一個選舉考慮嘅嘢比較複雜嘅，仲好多其他要考慮因素。咁而家講緊補選咧，而家我哋考慮當中。但係去到16年9月嗰個立法會，即係大家一齊選嗰時咧，咁嗰時我哋基本上我哋會有派人出嚟選。